你話我係江湖神棍啊？你見過咁靚仔嘅江湖神棍咩？我聽到李盈陽嘅說話之後，我冇嬲到，反而笑咗起身。嗱，講真，我嘅年紀雖然只得20歲，但係我喺風水圈卻混咗10幾年，一啲都唔輸蝕俾嗰啲風水大師嘅。尤其是而家，我有咗養魂訣，仲有女鬼林東嚟，只要俾林東嚟上我嘅身，到時候實力就可以同我巔峰時期所媲美。就算係面對一啲風水大師，我亦都夠膽同佢哋叫板。真係好笑啊！我都未見過好似你啲咁自戀嘅人噶。陳念雲，你係從幾時開始覺得條頸同埋膊頭酸痛嘅？喺之前你有冇做過啲咩犯忌諱嘅事啊？譬如話半夜起身對住塊鏡梳頭呢？又或者係掂咗啲唔該掂嘅嘢，一唔係就買咗啲唔該買嘅嘢。呢啲你要仔細咁諗下噃，唔好錯過任何嘅細節啊！我冇半夜起身照鏡梳頭啊，亦都冇掂過啲咩唔應該掂嘅嘢。我買嘅嘢都係日常嘅生活用品。陳念雲低頭沉思，跟住佢猛然抬起頭望實我。係啦，我之前喺個橋度執過一個紅布包住嘅包裹，入邊放住啲金銀首飾、一張符紙，仲有啲現金添。嗰啲現金係4444蚊啊！吓，你將嗰啲錢使晒？我嚇咗一驚。呢個紅布包裹入邊嘅嘢有金銀首飾，仲有符紙，而最緊要嘅係入邊仲有錢，而且嗰個紅布包裹仲放喺橋上邊，咁就說明呢啲錢係買命錢。嗱，乜嘢係買命錢？當然係一啲利用邪術嚟吸取他人陽壽嘅方法啦。咁對於買命錢，其實我知道都唔多嘅，只係從阿爺嗰度聽講過，一啲手段頗高但係心術不正嘅風水師會用呢啲方法嚟幫一啲人或者幫自己續命。只要將呢啲錢財放喺啲特定嘅地方，並且施加法咒之後，邊個執起身，而且將啲錢使晒，咁嗰啲陽壽就會減少。咁你話想將啲陽壽攞翻嚟，咁都唔係唔得，只不過需要費一番功夫啫。但係點解佢背脊仲趴住一隻女鬼嘅呢？按道理嚟講，佢嘅壽命喺使晒嗰啲錢之後，就會直接暴斃而亡至係噶。唔通話並唔係因為買命錢而招惹嘅女鬼？唉，你咁激動做咩啊？李盈陽翻咗白眼。而家呢個年頭啊，賺啲錢真係好難噶。我好姊妹啊，只不過係將嗰啲錢使咗啫嘛，有咩問題啫？嗰啲係買命錢嚟噶，唔使得噶。如果啲錢使晒，條命就冇噶啦。你使唔使講到咁恐怖啊？仲買命錢喎？哼，你真係越講越離譜啊！呢個世界啊，跌咗錢執到錢嘅人啊大把啦，唔通嗰啲執到錢並且使咗嘅人啊就會冇命咯？哎呀，呢個買命錢我都聽講過啊！呢個時候就連司機都搭埋把口。話說啊，嗰陣時已經10幾年前啦，有人就曾經執到過幾千蚊，都係用紅布包住噶，入邊好似係4444蚊。當時嗰個人執到啲錢之後啊，以為哇發達啦，畢竟啊嗰陣時4000幾蚊係好幾個月嘅人工噶嘛，而且呢個人啊啲錢唔係自己使噶，而係攞翻屋企幫補家用噶。等佢哋使晒啲錢之後，呢一家人就出咗車禍，當場就全部死晒啦。司機講到似層層咁，聽到李盈陽面色都變咗。嗰啲錢同埋金銀首飾呢，我喐都冇喐到就放咗翻去啦。然之後我有啲唔放心，就報咗警，全部交晒俾警局啦。不過自從嗰日之後，我就覺得好攰啊，條頸同埋膊頭好酸痛，日頭冇精神，
做好嗜睡，做乜嘢都提唔起精神。呢個時候，陳念雲都有啲心慌慌啦。佢話：嗱，咁就有啲奇怪啦。按道理嚟講，只要攞咗嗰啲賣命錢，一分錢冇使，原封不動咁放翻去嘅話，咁應該一啲事都冇至啱嘅。但係點解會有女鬼跟住陳念雲嘅？你真係以為我好姊妹係嗰啲冇心冇肺嘅人啊？念雲佢啊，一分錢都冇使，我睇下你呢個小神棍今次仲想點講？你再好好地咁諗下，仲有冇其他乜嘢遺留嘅嘢啊？我懶得理李盈陽啊，而係對陳念雲講：嗱，既然唔係買命錢嘢嘅禍，咁一定係陳念雲有遺留嘅地方。冇啦，我真係冇做過啲咩其他事啦。陳念雲仔細咁樣回想咗一下，佢搖住頭話：哎呀，得啦，唔好講啦。啊，目的地到啦，兩位靚女啊，一共係35蚊。你哋兩個如果要佢俾錢嘅話，我就收你兩個60蚊算啦。正當呢個時候，部車停咗喺趙海市嘅廣場旁邊。得啦，唔使找啦。我直接就揞出一張紅衫魚遞俾個司機，然後示意佢哋兩個落車。咁點得噶？點可以使你錢噶？陳念雲一路講，一路就想喺個袋度揞錢。做咩唔得啊？睇嚟呢個小神棍啊，賺錢不知幾容易，使佢啲錢啊，咪當係替天行道咯。李盈陽對住我嘲諷咗一句，跟住就拉住陳念雲落車啦。陳念雲，你等一陣。我正話落車，就見李盈陽拉住陳念雲快步咁離開。於是我就嗱嗱聲對陳念雲講：等咩啊等？你呢個小神棍啦，最好就唔好再跟過嚟。如果唔係呢，我就打電話報警。李盈陽攞出手機，撳出咗3個數字，對住我搖咗搖，跟住講：哦，得，我唔跟就係啦。我企喺原地，對住李盈陽擺咗擺手講，望住李盈陽拉住陳念雲離開。我從袋入邊攞出一張符紙，快速咁搣成咗一個紙人，然後將個紙人朝住空中一拋，嗰隻紙人喺空中滑長咗一段距離，等佢落到地下上邊，快速咁就朝住李盈陽個方向追去，好快就無聲無息咁貼到咗陳念雲嘅背脊上邊。呢一切神不知鬼不覺。當然啦，我呢隻紙人嘅用處唔係好似陳維安嗰個木契咁用嚟控制人嘅神智，而係用嚟追蹤一個人嘅去向，並且通過呢隻紙人，我可以感受到陳念雲身上邊幾時會出現女鬼。嗱，其實講起身呢，我可以叫林東利過去都得嘅，但係問題係林東利係厲鬼，嗰隻惡鬼如果感受到厲鬼喺附近，佢又點夠膽蒲頭啊？如果呢件事我冇遇到過咁都算啦，但係既然遇到啦，咁我必然會將呢件事徹底咁辦妥當至得嘅。至於話尋找馬盲佬，反正已經嚟到咗趙海市啦，仲驚揾唔到馬盲佬咩？我啱啱坐低，點着支軟裝午夜神，我放出去嘅指引就傳嚟咗異常激烈嘅信號，嗰隻女鬼出現啦！我將個煙頭掉落地下踩熄，然後開始朝住指引所在嘅方位狂奔，而且為咗唔打草驚蛇，我事先喺自己身上邊貼咗一張聚陰符嚟減少陽氣，等嗰隻女鬼以為我只係一個普通人。嚟到一個巷口，我放慢咗腳步，然後偷偷地咁觀察入邊嘅情況，就見到李盈陽喺前邊行，手入邊攞住手機，唔知道喺度同邊個通緊電話，而陳念雲就喺佢身後邊慢慢咁行住。先前嗰隻女鬼呢個時候正趴喺佢背脊上邊，個頭貼咗喺陳念雲塊面上，正喺度慢慢咁吸緊佢嘅陽氣。我喺手上邊畫咗一道打鬼符，靜雞雞從背脊靠近，
等我行近咗之後，一巴就拍咗喺女鬼個頭上邊。女鬼慘叫一聲，俾我出其不意嘅一巴拍到飛咗出去。我從個袋入邊快速咁攞出咗一段紅繩，兜頭就笠咗喺女鬼嘅身上，防止佢忽然間消失。有陣時鬼物呢啲嘢一旦忽然間消失，我哋呢啲風水師都好難揾到佢哋藏喺咩地方嘅。就譬如話喺我袋入邊嘅八卦鏡，可以俾啲鬼物入去藏身；又譬如話一啲風鬼葫蘆、風鬼酒壇，都係可以俾啲鬼匿埋喺入邊嘅。而且一啲死者嘅遺物，譬如梳啊、鏡啊、亂七八糟呢啲嘢，都係可以匿鬼嘅。但係令我諗唔到嘅係，隨住我一巴拍落去，陳念雲居然亦都飛咗出去。而且我條紅繩雖然係綁住女鬼，但係拉向我嗰陣，就連陳念雲亦都跟住前移咗幾步。喂，咩事啊你？李盈陽本來喺度打緊電話嘅，聽到陳念雲嘅叫聲之後，霎時一驚，擰轉頭滿面愕然咁望住我。喂，小神君，你喺度搞乜鬼啊？我都話你喺度打緊念雲嘅主意噶啦，而家你條狐狸尾漏咗出嚟啊咧！一路講，佢一路殺氣騰騰咁向我跑過嚟。林東尼，出嚟，同我截住佢！我唔可以俾李盈陽壞咗我嘅好事，於是嗱嗱聲對住八卦鏡入邊嘅林東尼講。林東尼從八卦鏡入邊飛咗出嚟，飄到咗李盈陽面前，對住佢呼出一啖鬼氣，跟住就雙手抱肩喺旁邊冷眼旁觀。話說李盈陽俾林東尼一啖鬼氣噴咗一面之後，面上馬上就出現咗一抹疑惑嘅神色，跟住就開始原地轉圈，而且把口入邊一邊就喺度吟吟沉沉。做乜路燈都關咗嘅？念雲，嗰個小神棍冇將你點啊嘛？見到佢個樣，我都覺得好搞笑。林東利嘅鬼打牆呢招對於普通人嚟講真係好使好用。陳念雲，你唔使驚，嗰隻女鬼又嚟啦！我冇鬆開手入邊嘅紅繩，而係嚟到驚慌失措嘅陳念雲身前，右手捏決喺佢眼前畫咗一道開眼符。開！嗱，開眼符可以令到普通人見鬼識妖，遇到鬼打牆嘅話，只需要開一下眼就可以輕鬆咁破解鬼打牆嘅。嗱，咁當然啦，效果唔會好長嘅啫。呢個就係女鬼啊！陳念雲成身一震，佢十分恐懼咁望實嗰隻女鬼打晒蹄騰。嗱，正常人見到鬼都係咁嘅，唔打蹄騰嘅人好少見嘅。冇錯，就係佢一直喺度跟住你，而且仲吸緊你啲陽氣啊！我點咗下頭，個心就喺度諗啦，點樣對呢隻女鬼落手好呢？通過正話嘅情況嚟睇，只要我對佢喐手嘅話，咁陳念雲亦都跟住受苦，所以我唔可以直接將佢打到魂飛魄散，話唔埋咁樣會將陳念雲嘅生魂都打埋出嚟嘅。李盈陽啊，到底咩回事啊？陳念雲擰轉頭望向咗正喺度鬼打牆嘅李盈陽，跟住佢又打咗個冷震。佢都係鬼啊？佢都係鬼，不過係一隻好鬼嚟嘅。跟住我示意林東利將李盈陽從鬼打牆入邊放翻出嚟，接住我快速咁俾李盈陽開咗眼，然後指住嗰隻紅衣女鬼我講：李盈陽，呢隻就係一路跟住陳念雲嗰隻女鬼啦。呢個世界上原來真係有鬼噶！小神君，你居然嚟真噶？李盈陽一啲都唔驚噃，甚至仲顯得有啲興奮。佢行到嗰隻女鬼面前，仔細咁樣喺度望嚟望去。生得都仲算可以，唔係咁得人驚。
等我仲以為啊，只要係鬼，個個都可以嚇死人呢。講完，佢仲搖咗下頭。呢個李形陽都幾有意思吓，唔知道係佢心太大啊，定係性格本來就係咁呢？快啲講，點解要跟住佢，同埋吸佢啲陽氣？我揸緊咗手入邊嘅紅繩，望實嗰隻女鬼，然後淡淡咁開口問佢：一般嘅鬼物想要害人，總會有啲原因嘅。嗰種冇乜嘢原因就要殺人嘅鬼係唔存在嘅。人殺得越多，唔代表佢哋嘅實力就會變得越強。呢啲完全就係坊間嘅山草藥，噏得就噏嘅啫。反而會因為殺嘅人越多而遭受嘅因果越重。真係如果重到一定嘅程度，地府就會出面干預，唔會坐視不理嘅。你理鬼得我啊？我中意啊，關你鬼事咩？女鬼陰恻恻嘅聲音傳出嚟，令到我都眉頭一皺。如果唔係我擔心陳念雲受到傷害嘅話，我肯定會兜巴升埋去，等佢知道佢同緊邊個講嘢。你中意？老娘我仲唔中意咧。李形陽行到嗰隻女鬼面前，舉起手就一巴升咗埋去。但係呢一巴直接從女鬼嘅身體之中穿透而過，並冇對女鬼造成任何嘅傷害。誒，李形陽窒咗下，跟住又係一巴咁升埋去，今次仲係從女鬼嘅身體上邊穿透而過。你慳啲啦，你普通人嚟㗎咋，你打唔到鬼㗎。我對李形陽擺咗擺手，叫佢唔好再做無用功啦。況且就算你打到佢，陳念雲都會跟住被打。我而家要先從佢身上邊揾出係咩原因先。一般嘅情況嚟講，想要造成呢種同時挨打嘅情況，只能夠係用疼痛轉移符。但係呢隻女鬼身上係唔會有疼痛轉移符嘅，必須要有實體先至得。亦即係話，除非幫呢隻女鬼嘅屍體上面貼上疼痛轉移符，咁就得啦。嗱，除咗疼痛轉移符嘅話，仲有一種好特別嘅情況，咁就係陳念雲同呢隻女鬼嘅性命緊密咁連接埋一齊。女鬼生則佢活，女鬼死則佢亡。